喺澳洲生活係陽光與海灘，喺香港生活係分秒必爭。今集嘅主角 Glossy 就偏要將澳洲嘅慢帶到嚟香港嘅快。佢喺中環開 cafe，用咗3個月時間，試過100幾粒不同牛油果，為咗一份堅持。究竟呢份慢活嘅執着，能唔能夠喺呢個急速嘅城市生存呢？因為我細個嘅時候喺澳洲生活過，有喺香港讀過書啦，咁中途都有翻去嗰邊讀書。咁兩邊咧，其實我發現個節奏係非常之唔一樣嘅。中意澳洲嘅慢活，但係中意香港嘅節奏同埋好方便咯。你曾經喺澳洲即係試過創業嘅喎都？係做一間 fish and chips 嘅，都係 F&B 為主嘅。大部分香港咧係比較逼好多啦，跟住又要趕你走啊，快啲食完啊咁樣。即係你好想將澳洲嗰種慢活嘅文化、簡單嘅文化，要帶入一個完全另一個世界嘅香港。究竟你用啲乜嘢嘅諗法同理念去經營呢間餐廳？我哋都覺得中環係一個好忙嘅地方嚟嘅，咁我好想將呢一樣咁慢活嘅簡單嘅概念可以擺喺呢個地方，咁所以咧，我哋就會揀到蘇豪區呢一個地方。講下咧，你嘅創業嘅理念係點咧？咁我哋cafe 就係 Kosher 啦，咁其實我哋最想帶出嘅3個點咧，就係健康、簡單同埋慢活嘅成個理念，俾所有客人知道。成件事好簡單，我就係入嚟 enjoy 我個 meal，飲一杯好 fresh 嘅飲品，然後就好簡單咁就可以去翻工。我知道咧，你間餐廳咧主打咧就係牛油果喎。牛油果喺澳洲係好出名啦，基本上每一間 coffee shop 都一定有佢嘅。咁我自己本身又好中意食啦，咁嚟翻到嚟香港嘅時候，我就覺得我都一定要所有餐牌上面一定要有牛油果呢一個 dish 啦，係啦。咁初開業嘅時候咧，我哋就喺香港，因為其實佢唔係長期有貨嘅，咁佢都會有美國啊、澳洲啊、墨西哥啊、紐西蘭咁樣。我團隊咧係啊，好多款嘅，好多款嘅。我哋就試咗好多粒啦，咁啊唔同嘅配搭啦。有幾多啊？你試咗幾多啊？應該過百粒㗎喎，係嗰3個月入邊。3個月食過百粒，係咁應該嗰個牌嘅腸胃都幾好嘅。哇！呢個係你哋個 signature 啊嘛，係嘛？滿足2個字。個口感嗱，本身係個壓扁咗個 croissant，好脆啦，跟住個雞咧又好脆啦。嗱，最重點啦，仲有個牛油果就好 creamy，即係令到成件事咧就脆軟同脆夾埋一齊。啱啱初頭開嘅時候咧，係生意幾好嘅，即係排晒長龍咁。我諗因為全部香港人都 trap 晒喺香港啦，咁去到第3-4個月咧，就突然間啲生意就跌得好犀利啦。咁其中一個 partner 佢就話：其實係咪我哋唔適合做啊？不如唔好做啦咁樣，係啦。咁然後我哋就覺得唔應該咁容易就放棄咯，因為我哋都係開咗3-4個月啫咁樣。咁我就同廚師佢哋咧就係咁喺度研究究竟個分別個問題喺邊度咧。咁that's why 頭先講到話4個月轉一次 menu 都係嗰個時候諗出嚟嘅，係啦，話會唔會係啲人對食物已經厭咗啦？呢個款式我影晒相打晒卡，我下一次上嚟想再試新嘅嘢咁樣啦。如果要你講，你喺澳洲做生意容易啲啊？點話香港？我覺得澳洲做生意容易好多。首先第一樣鋪租平好多啦，嗰邊啲人簡單啲啦。其實佢哋係我哋試過1個星期會遇到同一個客人係5至6次，咁所以嗰陣時嘅生意係好sustainable 啦，所有嘢都好簡單，你都唔使點樣轉 menu，可能間唔中做下啲 promotion。都咁堅持，我哋要喺香港度開咧，但係一定有一樣嘢你係好唔同嘅嚇。我諗我應該係想挑戰自己，係，即係一定要偏向富山，係偏向富山。嗰時咧係一個好勇於挑戰嘅一個女仔嚟嘅。咁喺身上咧，我學到咧就係佢點樣可以將澳洲呢個慢活文化帶到嚟香港一個咁急速嘅社會咧，而呢一種咧係需要好強大嘅堅持嘅力量嘅。咁我覺得佢勇於挑戰自己啦，呢一個係我覺得所有香港人咧應該要學習嘅。始終辦法比困難多。喺個逆境裏邊點樣都好，其實作出少少嘅改變咧，就可以絕處逢生。咁所以我哋香港人繼續支持佢。Glossy，咁我就送一個禮物俾你啦。呢個咧就係吉屎有計我哋嘅節目名，吉屎 project，送俾咧我啲好有吉屎嘅一啲香港人啦。咁特別係香港開一個咁有慢活精神嘅一間餐廳，所以我哋一定要送俾你，加許你。好，咁希望咧你嘅餐廳咧可以越開越多啦。咁我好似知道你真係有個可能，係，使唔使預告下？預告下我哋都會喺利園嗰邊啦，第2間係啦。恭喜晒，加油嘢 Thank you。號程同單車嘅連結，最後單車同人與人之間嘅連結，留意吉屎有計。